跟住啦。嗱，呢個光啊，夠高啦。嚇？可以企喺度啦，呢度。係啦。可以企喺度啦。見到分叉口啊，靠左，轉左。哇！呢度坐得好正方形喎，呢個。仲有路口喎。轉左啊！佢話。轉左啊！轉左喎。呢度。係咯。加翻粉棒。呢個係咪啊？係啊，分叉位。分叉位轉左。睇頭啊！係。呢度有個分叉喎。又係轉左。哦，繼續去。呢個唔係嘅。呢個石室嚟嘅。哦。咦？有兩轉左喎，佢話轉左。轉左，轉左，一路左。一路靠左。一路左。真係好大啊！係咯，所以上次入嚟係揾唔到咯，我哋。唔識個飛嘅，就係一路左。一路轉左啊，總之。真係好大啊！係啊，呢個係右嘅。哇！呢個總之靠左啊，靠左。有分叉就轉咗。哇！真係好大，好大。哦，咁多豬腳嘅喂，好多豬腳仔啊！啊，捐翻出去啦咁快，張台咧？你呢度走啊，再轉左。呢個出口嚟嘅，唔好住。喺呢度走。轉咗先。呢度走㗎，呢度。呢度啊？哦，即係度，係啊。已經有人聲咯。我邊個去嚟咯？係咯，蘇老師喎。走咗呢度走。而家咁多神台咧？我呢邊係祭壇啊，祭壇啊。係啊，嗱，蘇老師揾到啦。唔係啊，唔係蘇老師嚟㗎。唔係啊，祭壇呢個。嚇，呢個祭壇嚟嘅咩？係啊，呢個唔係咯，入獎嗰個咯。哦。係啊，呢個祭壇啦，係啊，神社。